Hello，大家好，我係西西，歡迎大家嚟到 Yoga Circle Healing Studio。今日咧就係2025年嘅12月7號，就係我嘅 Wellness 呢個 project 咧就嚟到第7日啦。咁今日咧就係第一個星期完成咧，咁我就想去 review 一下啦嘅呢個星期我呢個 Wellness 過得 well 唔 well 咧咁樣嘅。咁如果你係唔知乜嘢係 wellness 嘅話咧，咁可以睇下我另一條片嘅。咁另一條片咧就係喺12月1號第一日嘅時候咧拍咗，我就係嗰一日就忽然之間有呢個 idea，咁嘅開展咗呢個30日嘅 challenge 嘅。咁其實咧就係我希望我呢個12月可以過得好滿嘅 wellness 嘅 vibe 咁樣啦。就點樣叫做 wellness 咧？就係身心平衡。咁一就當然係鍛鍊身體啦，做運動啦，希望日日都可以做啦。第二咧就係每日都會抽彩虹卡。咁今日咧係第一個星期啦，咁我希望今條片咧都可以去同大家介紹下彩虹卡呢一個好好用嘅工具嘅。咁所以如果你係想直接去睇我點樣去介紹彩虹卡啦，究竟係點樣去用可以幫到你平衡你個身心嘅話咧，咁你可以跳去呢一個時間點。咁如果咧你都想聽下我究竟點樣過啱啱過去嘅呢一個星期，咁又可以繼續留低，咁我哋繼續講下傾下，咁就會用啲小工具去平衡我嘅身心啦。咁而我又好驚自己咧會，我一諗住要做一啲嘢咧就會太扯嘅喎，OK？扯咧跟住又為自己帶嚟好大壓力喎，咁跟住咪好唔平衡咯，係咪？咁所以咧我又俾自己咧定咗一啲指標嘅，係啲咩咧？就係我要今日我係要開心嘅，我今日咧冇扯爆自己嘅咁樣，咁我就係每一日咁我都有 mark 低，究竟我今日咧開唔開心嘅咧，覺得好唔好玩咧，定抑話我有冇太 focus 喺要完成個 challenge，跟住就帶俾自己太大壓力咧咁樣，係啦，咁跟住我又睇翻喎，咁今日係第7日啦，咁今日唔計啦，計翻之前嗰6日嘅話咧。我就每一日究竟我俾自己幾多分嗰個開心指數咧？如果係5分係最開心，0分係0啦嚇。咁我發覺，咦，原來我咧都係俾自己4455喎，即係都幾開心喎。OK 喎。然之後尋日係爆開心，所以尋日咧就唔係5咁簡單，我尋日係俾到10嘅。咁因為尋日咧就係俾自己去咗一個小旅行，去咗朝頭早教完班之後咧就去咗澳門嗰度去行下，咁都會有另一條片好簡單咁樣咧，同大家 share 下我喺澳門嗰度做咗啲咩嘢平衡身心嘅。好，咁再講翻啦，另一個指標咧就係我有冇扯爆自己嘛？係啊，因為有啲朋友可能同我一樣咧，都係一諗住要做一啲嘢咧，就淨係識得做好佢，做到盡 ，OK， 或者係已經變咗一個慣性都未定嘅。咁如果你同我都係啲咁嘅人嘅話咧，你都可以每一日咧自己記錄下自己嗰個扯爆指標。嗰個扯爆咧，你要記住唔係外界俾好多 workload 俾你好攰啊，今日好辛苦啊，咁樣頂唔順啊咁樣，而係你去點樣去push 自己，即係例如係人哋俾好多 workload 你，但係其實你有冇點樣去排好個 priority 啊，令到自己可以 handle 得到啦？又或者有一啲嘢其實係原來係要 say no 咧咁樣，咁你有捍衛自己啦，咁可能你冇扯爆自己啦，又或者嗰啲嘢冇辦法嘅，一定要係你 take up 嘅。跟住你個心情係咪覺得好煩躁咁樣去做嗰堆嘢咧？定抑話係都去接受我就係呢個階段，我要就係 take up 咁多嘢㗎啦咁樣，然之後俾自己都有一個好平衡個心情去面對嗰堆嘢咧咁樣。咁所以嗰個扯爆個感覺咧，唔係真係實質你個 output 係好多好多。定抑話係我其實咧，我生活好悠閒㗎，但係你都可以有一個扯爆自己個心，就係可能覺得自己我今日咧好似浪費咗一日好似冇做嘢。咁呢一個我都會話係其實你係喺度內耗緊自己，應該咁講係啦。咁所以唔係真係你實質係有幾多嘢做，而係嗰個心境。OK， 咁好啦，咁究竟我呢個星期嗰個扯爆個心境係如何咧？5分係扯到最爆 ，OK， 0分係冇啦 ，OK， 勁超咁樣。咁我發覺幾好喎，
都係徘徊喺最多都係2分啫喎。有第一二日啦 Wellmas 第一二日咧，咁因為係啱啱開始呢一個30日 challenge 啊嘛，咁都會有啲 overwhelm 嘅，都會覺得哇有堆嘢要做喎，即係例如我又要做運動之餘，我又想拍低記錄佢啦，跟住抽卡我又想拍低記錄佢啦，跟住又要出 post 啦咁樣，咁都會某程度咧都真係多嘢要發生嘅。咁但係我嗰個搶爆指數咧，其實我自己都係俾到2分啫喎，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喎咁樣。咁甚至乎咧有3日咧嗰個搶爆指數係0咯，OK 係好超嘅，冇覺得自己哎呀做得唔夠好啊，做得唔夠多啊咁樣。係我都覺得要讚下自己啊！如果係啦，你又係同我一樣 default 個人咧，就係好容易一做就會唔識得去控制嗰個力度嘅話咧，咁我希望你都可以享受一下。其實你可以好努力工作之餘咧，依然係可以有超嘅心情去做。好啦 ，OK， 係啦，呢一個就係我嘅少少 review 啦。同大家介紹下彩虹卡啦，彩虹卡咧係我好鍾意嘅一副牌卡嚟嘅，咁佢係全部都係文字嚟嘅，咁有陣時有啲牌卡就係一啲圖畫啦、圖案啦咁樣，而佢咧係冇圖畫㗎，佢全部都係字嚟㗎，而佢叫做彩虹卡係因為佢有唔同嘅顏色，有7隻顏色，每隻顏色咧都有35張咁，加埋咧成副牌咧係有245張嘅，係好厚嘅一沓卡咁樣。咁佢原文咧係德文嚟嘅，跟住就有老師將佢翻譯做英文啦，仲有老師翻譯做中文啦咁樣。咁嗰個中文版咧就係台灣嘅老師翻譯啦。咁有陣時我哋廣東話咧係可能會有啲同佢哋用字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就其實我哋睇個牌卡嘅時候就唔使太真係逐隻字咁樣去睇，你可以攞佢個大約個意思，然之後咧，甚至乎你係將佢變做廣東話口語化咁樣去解讀咧，可能係更加係啱我哋香港嘅文化咁樣嘅。係啦，咁佢有7隻顏色啦，就係對應我哋個7個脈輪。紅、橙、黃、綠、青、藍、紫咁樣7個脈輪，咁喺今集咧就唔詳細去講脈輪，咁都係想係 focus 翻個彩虹卡帶俾我哋嘅 message 啦，我哋點樣去用佢啦，點樣去解讀佢啦咁樣嘅。好，咁就佢係好厚啦，咁平時我哋可能洗牌嘅時候咧，就係就咁拎起成沓就可以咁樣洗牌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太厚嘅話咧，係我唔知啊，係咪有一啲人個手真係好大？我隻手其實都好大嘅，係啦，就真係可以抽咧咁，係唔使，我就會將佢分3沓。咁如果你隻手係2沓嘅話咧，都可以啦。咁你就可以洗下牌啦，或者有陣時咧，我哋係 group 咁樣一齊去做彩虹卡嘅時候咧，都可以好似打麻雀咁樣咧，攤晒喺度，大家一齊喺度好似洗麻雀咁樣洗都得嘅。係啦，咁洗牌嘅時候有冇啲乜嘢要注意咧？其實我就冇好多啲乜嘢規矩嘅，即係譬如有啲人話用左手嚟到抽牌咧，就係連結我哋直覺啊咁樣，我都冇呢啲規矩。如果你覺得啊，我想用左手啊，好似係會連結直覺啊，咁你就用咯，OK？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覺得唔影響。係啊，咁就洗牌又使唔使話要諗住嗰個問題嚟到去洗牌嘅咧？咁有一啲做譬如塔羅啊，或者一啲 Oracle Cast 嘅時候咧，會咁樣講嘅，即係你諗住你想問嗰個問題嚟到去洗牌，就好似你已經擺你嘅 energy 入去個牌卡裏邊啦，跟住佢抽出嚟咧就會係 reflect 到你裏邊嗰個真實嘅答案咁樣。咁我都係冇咁多，即係你可以有特定嘅問題。想佢俾到一啲啟示俾你啊咁樣，又或者係冇個隨心，就係每一日都可以抽一張啦，咁樣 open to 究竟佢有啲乜嘢guidance 俾你咧，咁樣都得嘅。OK，唔一定話要有諗住一個問題。咁洗完牌又有啲同學又可能話啊，聽過咧話要 cut 牌啊，唔知點樣 cut 3次啊，跟住就點樣去
抽啊咁樣。係我自己就覺得真係唔需要咁多嘢嘅，但係我都好尊重嘅，即係如果你係覺得你係覺得有呢個儀式感係會幫到你去連結嘅話咧，係啦，你都係絕對係可以咁樣做㗎。OK，只不過就係我自己就發覺其實冇任何呢一啲跟唔跟規矩啊、正唔正統嘅話咧，佢一樣係俾到一個最啱嗰一刻你要聽到嘅嗰個 message 俾你嘅。好啦，咁跟住你可以攤開咗之後咧，你就去 feel 下想抽邊隻啦。又或者有啲同學咧就係我好陌生啊，咩叫做 feel 下唔知啊咁樣，咁你就合眼緣啦，你就用你個眼睛都得㗎。咁當然啦嚇，如果你係可以好 connect 你個心嘅話咧，你就用個心嚟到去 feel 啦，係咪？如果唔係嘅咧，都係唔緊要，係啦。咁中意邊一張你就抽邊一張。越輕鬆越好啊，其實係咪？你又好緊張啊，唔知啱唔啱定係會唔會咁樣抽係錯啊咁啊？咁就可能會反而仲多咗一啲雜念，多咗啲雜訊咁樣去影響。係啦，咁你就抽咗啦，咁跟住你可以望下啦，可以係 feel 下嗰個顏色有啲咩能量俾你，因為顏色都有好多唔同嘅能量啦。譬如啲公司啲 logo，佢都會揀一個代表到佢嗰個公司重視嘅嗰樣特質嘅一啲顏色。咁譬如想開心嘅，可能係橙色、黃色；想係沉穩嘅，咁就可能係翻一啲深啲嘅色啊，或者係想係養眼啲嘅，咁可能係藍藍綠綠咁嘅色啊咁樣。咁所以喺顏色裏面咧，你已經可以去 feel 下呢個 message 究竟係帶緊啲乜嘢俾你咧咁樣。然之後咧，你又可以去睇下個字啦。咁呢個卡佢係有中英對照嘅。咁有陣時咧，個中文你覺得好似唔係好啱我哋廣東話嗰個文法咁樣，咁你又可能睇英文你會容易啲 get 到嗰個 message 又未定，或者連個英文你都覺得哎呀好棘啊咁樣咧。咁你就淨係攞啲 keyword 出嚟，有邊一隻字咧，好似零舍 pop 出嚟嘅。咁可能譬如呢一句咧，就話我對我的生命負責。咁有啲朋友咧聽到負責呢個字咧，就即刻就哇好多重擔咁樣係嘛？咁你都唔一定要勉強自己去全句 message 咁樣去接收嘅。咁譬如哎呀，我唔想見到嗰個負責啊，你覺得係好攰啊咁樣。咁你可以唔使特別理負責呢個字眼啊，生命呢個字 pop 出嚟喎，咁個黃色又好似好代表到個生命力喎，你又俾自己吸收個生命力咯 ，feel 下自己自己個生命力如何咧？都好旺盛嘅生命力，好滿滿嘅生命力，定抑話係其實咧好攰喎，冇咩力量啊咁樣，好死狗咁樣啊咁。咁可能張牌卡咧，其實就係有啲特別嘅意思，想你去睇得到。可能係睇到你自己原來呢一排係好攰啦，好辛苦啦咁樣。有冇得可以抽啲時間去照料下自己咧？照料下自己個生命力咧咁樣。咁好，又講翻頭先話放低個負責呢個字眼啦。我對我的生命負責呢個字眼咧，即刻覺得好吃力咁樣。咁又想咁講喎，另一個角度去解讀咧，就係當你見到嗰個 message，你係抗拒嘅，覺得你唔係咁，或者你係好逃避，或者係覺得有啲戚然咁樣。總之你係有一啲反感，有啲負面，有啲想 resist。其實往往可能就係你需要去擺你個眼光去注視一下佢。原來就係你係平時都可能係逃避緊 whatever resist 緊。咁如果你啱 timing 嘅，你覺得係自己 ready 嘅話，你就試下反而呼吸一下，俾自己去 feel 下嗰一個壓力啦，feel 下自己原來逃避緊啦，咁樣咁反而咧，你就真係好似照住一面鏡咁樣，佢真係 reflect 到你一個好立體嘅畫面，就唔係你好想外界見到你嘅嗰個樣子如何，而係張卡就好似你喺度照緊一面鏡，照緊你個內心個真實出嚟。係啦，咁所以我哋睇個卡咧，有陣時係見到哇好開心喎，譬如有一啲可能講金錢嘅，哇話自己好豐盛啊咁樣，咁嗰一輪可能你真係好豐盛喎，跟住就好滿足咁樣啦。
咁你可以好開心啦，係咪抽到張卡？又或者係其實嗰一輪咧，可能真係有啲經濟壓力，可以俾自己去諗下，其實會唔會生命裏邊都有一啲位其實都有豐盛嘅部分喺裏邊咧？然之後咧，你就可能由好匱乏嘅眼光去睇緊自己近排啦，就變成唔係喎，中間裏邊都有啲嘢係幾好嘅喎，可能係無端端喺個籠底嗰度摷到一封利是，原來未拆嘅咁樣，或者頭先咧有朋友請食 tea 咁樣，可能唔係一啲乜嘢好大嘅金錢或者物質，但係你就擺你個 focus 係喺嗰少少嘅開心，少少嘅光亮 bling bling 嗰度，然之後咧你就會發覺你個眼光係唔同咗，跟住就係吸引力法則啦。你就會發覺多咗好多唔同嘅機會啊，豐盛咧就會發生咯。個牌卡就係咁得意，睇下你點樣去解讀。好啦，咁究竟咧係會抽一張、3張定係幾多張咁樣？其實都係可以嘅。幾時抽一張，幾時抽多啲牌咧？就係如果你每一日都養成一個小習慣，就係我今日睇下個彩虹卡有啲咩 message 帶俾我先咁樣，咁你就抽一張就得啦。OK， 咁就好簡單，你唔需要咁複雜，抽好多張，一抽好，咁啊 feel 咗啦，咁跟住可能佢係講啲嘢，其實佢一定係講啲嘢係好 positive 嘅，咁就帶住嗰一份嘅 energy 咧，就去活你嗰一日。又或者夜晚黑啦，先至抽翻一張，咦，嗰張牌咧好符合你嗰一日發生咗嘅嘢喎，咁樣係好好玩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每日抽一張。好啦，咁如果你真係有啲嘢咧，可能係困擾又好，問題又好，煩惱又好，你可以抽3張，你可以諗過去、現在、未來，可以即係當第一張抽係過去啦，第二張抽係現在，第三張抽係未來咁樣啦，好似一個連貫性咁樣嘅。咁幾時叫過去？幾時叫未來啊？係講緊係上個月啊，定係尋日啊？咁樣其實都係冇一個特定標準。有啲朋友咧就覺得塔羅牌大約係講緊3個月啦，或者係半年啦，唔會講太耐嘅嘢嘅。咁而彩虹卡咧，其實係你好直覺咁樣去 read，你覺得佢係有一個發展性咁樣就得啦，冇話真係第一張真係講緊上個月，定抑或係舊年咁樣。可能你睇到嗰個脈絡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係對應緊你係過去嗰一年，定抑或係過去嗰個星期，定或嗰一日。OK， 咁所以我嘅解讀咧就係好有彈性嘅。你直覺覺得佢係講緊，可能淨係上晝呢刻同埋今晚都得。而往往咧，如果有時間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係抽7張係好 amazing 嘅。而我通常同大家做一個 group healing， 一個彩虹卡抽牌，幾個人一齊去抽，可能你係揾埋3、5知己又好，3、5個同學又好，一齊去抽嘅時候咧，每人都輪流抽啦，總共抽咗7張，跟住你就會發覺好似一個完整嘅故事咁樣。可能就係由第一張順序去到第7張，或者你就將佢重組句子。你係我而家快速咁樣抽7張啦。如果你真實做嘅時候，可以自己慢慢去 feel 去抽嗰7張啦。抽完之後咧，咁你就俾自己舒服咁樣去呼吸啦，俾自己去睇下你抽到啲牌啦，1、2、3、4、5、6，抽多張。咁可能咧嗰啲牌咧係傾向某種顏色又未定嘅，譬如我而家呢度咧紅紅橙橙，好有力量咁樣嘅。跟住咧有啲藍藍紫紫咁樣，咁就係一啲輕啲嘅顏色，輕啲嘅能量嚟嘅。咁通常就係對應嘅嘢咧，就係concept 多啲嘅。而呢一啲紅橙黃嘅咧，就係比較係在地一啲嘅，真係同我哋個生活層面有關一啲嘅。咁係藍藍紫紫咧，就係我哋上面嘅脈輪啦，就係同靈性方面有多啲啦，或者靈性唔使諗一定真係宗教嗰種靈性，而係純粹就係我個
諗法、我個思想、我個 mindset 嗰方面嘅一啲啟發、一啲啟示俾你咁樣。咁你可以咁樣將佢分開兩沓啦，咁樣去睇下啦。你可以逐張逐張睇啦，然之後你就會發覺佢哋講啲嘢咧，我頭先講話好似有一個連貫性啦 ，step by step 咁樣啦，又或者佢哋講緊同一樣嘅嘢，不過就分開咗幾張拍、幾張卡去同你講同一樣嘅嘢都未定。咁呢一度我就唔詳細舉一個例子啦。如果真係想去體驗嘅話咧，我好歡迎你嚟我嘅彩虹卡小組療癒。咁我哋係有做戶外嘅 full moon 嘅療癒啦。咁我哋就會喺個大自然嗰度去抽卡啦。咁有陣時咧，我哋就會係喺翻 studio 裏邊去抽卡。你會自己解讀啦，我會去幫你解讀啦。然之後，如果喺哋一個小組嘅時候咧，同學之間咧，我哋會係互相俾到一啲啟發俾對方嘅。可能咧自己咧我唔明啊，唔知佢講乜啊咁樣。跟住咧，但係第三者嘅眼睛係會明亮噶嘛，自己咧當局者係迷噶嘛，都係好正常嘅。咁所以咧係可以從其他同學去，佢會俾到啲 insight 俾你，點樣去解讀嗰張牌或者嗰3張牌或者嗰7張牌，嗰個啟發性係可以好大，嗰個互相去幫大家解讀，幫大家去解開個疑團，個力量係可以好大。然之後咧，可能我哋就抽7張，跟住覺得其中1張係最打中你個心嘅，無論係你覺得係好重啦，又或者係你好抗拒啦，都好。總有一張零舍係你在意嘅，咁你就可以就攞嗰一張卡嚟到去成為你嗰個星期或者係嗰個月嘅一個 guidance。記住，你係活嘅 ，OK？ 張卡嗰啲字咧就係 fix 咗係咁，但係你係可以自己再加你個創造落去嘅。例如就係你可以將佢變做廣東話口語啦，你可以係中英夾雜啦，你覺得好順口嘅嗰一個 message 變得，或者係你淨係抽裏邊零舍 pop 出嚟嗰個 keywords 啦，嗰一個 keyword 又得，幾個 keyword， 或者你係覺得我揀唔到一張啊，我咧對呢3張咧都好有 feel 啊咁樣，咁你可以將佢哋個 message 咧 mix and match， 跟住就重組句子，攞佢某個 key point 出嚟，跟住就你自己 create 一句你專屬嘅 affirmation 肯定語。其實彩虹卡咧全部都係一啲 positive 嘅 message 嚟嘅，咁positive 係令到我哋嗰個眼光可以調校翻，可能有啲人咧都係灰暗底嚟嘅，跟住就要學下點樣去喺嗰個灰暗底裏邊咧，其實係可以睇到一啲正面嘅嘢。然之後你可以揾本簿仔寫低佢，然之後就望住佢，你可以讀出聲，你可以係喺心裏面默念。到你真係打動到你嘅咯嗰句嘢，而唔係佢咧好有意思啊！佢講呢句嘢係好有道理啊咁樣，咁你就係流於表面咁樣去讀咧，其實係嗰個效力唔係好大嘅，即係等於我哋好多道理，我哋已經聽過㗎啦，係咪啊？知但係做又做唔到咁樣，咁所以請你真實咁樣去感受你嗰句 affirmation， 你真係覺得俾佢打動得到嘅。如果有抗拒嘅位，可能就係你要去俾自己如實面對你嗰個抗拒，嗰個唔喜歡，然之後你就會發覺嗰個抗拒，當佢被看見嘅時候，佢就會淡咗。然之後你真係 feel 到自己有改變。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活用任何一副牌卡嗰個 positive 嘅 message。請你真係 feel 到佢係打動到你。有某個字你需要改咗佢，你覺得會令到你易入口啲嘅話，你就改咗佢。但係不失佢嗰個
正面。OK， 亦都記住唔係指鹿為馬，唔係夾硬扭曲一啲你嘅信念。你真係拜個信念，然之後你想改變，個改變就會發生。好，就係咁簡單。彩虹卡分享到呢度，有咩問題歡迎留言問啦，或者係 DM 我問啦，或者係揾我解讀啦。咁我都會幫同學去做單對單嘅解讀。咁有好多同學咧嚟上完堂之後咧，都會自己走去抽個卡嘅。抽完之後咧，咁我都好八卦嘅，我都會想問下你抽到乜嘢啊？咁樣我會俾啲激盪下佢個思考咁樣，係啦，我都好中意咁樣去激盪大家嘅。好啦，就係咁啦。今個 Wellmas 咧就好開心自己又去行呢件事啦，即係當嗰個 idea 閃過嘅時候，我又去實行佢出嚟啦，實現佢出嚟啦，實驗佢出嚟啦，係啦，都係一個 experiment 去對待呢個 challenge。好，嚟緊就仲有 Week 2、Week 3、Week 4，每個 week 咧我都會拍一條片，咁都會介紹我用嘅小工具。下個星期會介紹音叉，下個禮拜再見。